去旅行揾酒店，開心得嚟有時都幾頭痕㗎。姐姐對酒店要求高，不過細細今次要求仲高啊。咦？睇嚟真係有間似模似樣嘅大酒店，仲符合晒姐姐嘅要求喎。咁仲唔即刻執行李出發？尤其係個停車場，充電泊車大把位。淨係出面都咁靚，快啲睇埋間房先。我哋預訂嘅輕車大床房，地方睇落好似唔夠大喎，都係換返對拖鞋先。細細做咩咁快入廁所嘅？個浴室原來有出面一半咁大喎，有智能加熱刺板。花灑水力強勁，浴室乾濕分離。新酒店梗係夠晒乾淨啦。係喎，細細梳洗用品好齊全啊。近房門呢邊設備應有盡有。樽裝水、2款茶包、即溶咖啡，細細係咪都想飲返杯咖啡呢？搵唔到茶羹，用牙刷好過冇啦。風筒喺第一格櫃桶，咁喺下面嘅係肥貓嘅至愛雪櫃啊！床頭有新酒店少見嘅電話，講下，原來已經天都黑晒啦。咁我哋叫外賣先，細細你想食乜嘢啊？話都冇咁快，外賣送到啦。原來個電話係要嚟咁用嘅。辛苦晒，快啲返去充電啦！牛扒沙律係姐姐嘅，杯乳酪當然係細細㗎啦。自助洗衫房位於地下，洗衣乾衣機各有3部。肥貓仲未有得煲劇住，要等叔叔整好個機頂盒先，咁嘢都上嚟整，真係辛苦晒咁多位啦。好嘢整好啦！部電視又大又清又夠光，正過投影機啊！細細挨得好舒服咁喎，原來有4個大枕頭，啲衫都應該乾好晒啦。
姐姐飲埋杯茶都要休息啦。咁早就退房？未住，細細仲有節目㗎。個餐廳咁大咁靚，細細點會錯過呢？自助水吧有鮮奶、豆漿、即磨咖啡或茶，連汽水都有。高碳水嘅菜式選擇，細細實夠飽啦。仲係揀唔啱，不如自己淥碗粉麵食啦。細細話我唔客氣，食先啦。食完早餐，仲有時間嘅話，可以去健身室做下運動啊。但係細細講咗咁耐都仲未話俾大家聽，間酒店其實喺邊度喎？就係油站隔離呢個公園仔。大大個酒店廣告板就喺對面，沿住指示嘅方向行多3分鐘就見到酒店啦。戴返個頭盔先，呢個唔係廣告，我哋自費入住㗎。咁大咁靚，交通又咁方便嘅新酒店，價錢親民，啱晒大家嚟龍崗、屏山區度假消遣。大家有咩想問呢？喺下面留言俾細細啦。